Hello YouTube 朋友，大家好，我係 Danny，歡迎收睇 Danman 826頻道啊！我哋而家喺四季島列車上邊由東野站出發，展開我哋第3日嘅旅程啊！我哋一齊睇睇 ，Let's go！如果觀眾朋友都中意收睇旅遊、飲食、生活資訊片嘅話呢，就記得撳埋我 Danman 826頻道嘅免費訂閱同埋鐘仔啦，全部都係用心製作，真人真情分享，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上返到嚟火車，而家就係準備食午餐嘅時間啦。睇咗第1、2集《四季島之旅》，觀眾朋友都知道，火車上面嘅第6卡咧就係一個餐廳啦，第5卡就係 lounge 嚟嘅。今日我哋呢就編排咗喺 lounge 呢度食午餐啊。係一個法式嘅午餐啊，真係非常之期待嘅。我哋其實啱啱琴晚咧就喺呢個支笏湖咧住咗1晚嘅溫泉酒店啊，今朝先 join 翻架火車嘅，繼續我哋第3日嘅行程啦。咁我哋食完 lunch 之後咧，就會到新咸館嘅北斗站咧，我哋會轉乘一架新幹線，坐1個鐘頭咧，去到清心站嗰度咧，去一個 tour 嘅，一個嘅 local tour。咁今晚咧就會喺當地食埋一個意大利餐咧，先至翻上火車。今晚就喺火車瞓嘅啦。咁一陣先再慢慢同大家分享啦。咁因為喺車上邊咧，每一餐咧都有唔同嘅菜式之餘咧，佢哋會請咗唔同餐廳嘅廚師上嚟主理嘅。今日呢一餐咧就係一間北海道餐廳叫 Moliere Cafe。咁佢就係整呢個又係呢啲 fusion 嘅日式法國菜嘅餐廳嚟啦。咁啱啱就送咗個凍湯嚟嘅，係一碗仔嘅一杯仔嘅凍湯，係一個 carrot 係呢個紅蘿蔔嘅凍湯嚟嘅。咁啦，因為係呢間北海道餐廳咧，今日用嘅材料咧都係全部都係北海道嘅材料嚟嘅。頭先仲拎咗一盤咧，今日用嘅材料嚟俾你睇啊！一陣有隻北海道毛蟹啦，同埋我哋而家呢個頭盤嘅蘆筍啊，好大條蘆筍嘅，加埋個蘋果沙律同埋一個雞蛋沙律咁樣，仲有薯仔沙律，可以配埋麵包嚟食嘅。哇！頭先嘅沙律嗰啲用料咧好新鮮嘅，食落去真係零舍唔同嘅。而家個主菜嚟咗啦，係北海道嘅毛蟹咧，用蟹蓋釀咗一啲嘅意大利飯，同埋好多嘅蟹肉喺裏邊啊！唉，一睇就真係知道好食，未食都知道好食啊！真係，哇，好大個蟹肉啊！好滋味嘅樣，好鮮甜嘅蟹肉，喺火車上面食北海道毛蟹。咁每一餐食完咧，廚師主廚都會出嚟同大家打招呼、傾下偈啊，問啲嘢食點嘅。咁原來咧，我哋啱啱食呢間嘅餐廳叫 Moliere Cafe咧，佢喺札幌車站附近嘅啫。咁會問我哋會唔會再去札幌啊？如果再下次札幌咧，記得去揾佢哋餐廳去試下喎。咁如果觀眾朋友未必會坐呢啲火車嘅話咧，咁你想試下呢啲餐廳咧，都可以跟住呢啲餐廳名去揾嚟試下嘅。咁我都放咗呢啲資訊喺影片資訊欄嘅，呢啲唔同餐廳嘅名。而家甜品咧，甜品佢係咧切開一半檸檬咧，整咗個啫喱，係一個檸檬嘅啫喱嚟嘅。哇，佢味道咧唔係話淨係一個酸味，唉，我都好難形容。我又比較詞窮，總之就 enjoy。除咗頭先嗰個檸檬啫喱咧，仲有第2樣甜品嘅，係整到好似一件西多士，但係又唔係西多士嚟嘅，佢係一個法式嘅，好似件蛋糕，好鬆軟嘅小忌廉嘅。食嘅時候咧，仲可以加啲日本清酒淋落上面，等嗰個蛋糕索咗啲清酒嚟食嘅。試啖先，哇，好鬆軟嘅蛋糕咁樣嘅喎，即係一陣風咁樣有少少，唔係點使照嘅。好好味又係。咁我哋食飽之後咧，就可以喺車度休息一陣啦。一陣我哋1點15分就會到達呢個新咸館北斗站。
跟住又再去坐呢個新幹線啊，都好期待嘅，因為我未坐過呢架嘅新幹線嘅。四季島列車採用混合動力設計，當列車去到一啲尚未電氣化嘅鐵路區間時候，就可以靠設置喺1號同埋10號車廂嘅柴油發電機提供動力。呢兩個柴油發電機除咗推動列車之外，佢哋仲負責提供電力俾車內嘅照明、空調等等嘅服務設施。所以有部分時間喺車上面會聽到柴油引擎運作發出嘅聲音。我哋到咗新鹹館嘅北斗站啦，而家落車，我哋就會搭 Shinkansen 去呢個新青森站啊。拜拜拜拜。咁我哋就會坐13點39分，即係1點39分，向東京方向嘅呢架 Hayabusa 呢架嘅新幹線啊，32號啊。但係我哋就會去到新青森站就落車㗎，跟住就會喺嗰度有個 tour， 留埋喺嗰度食埋晚飯嘅，今晚先至再 join 翻架四季島列車。哇！好興奮啊！我未坐過呢一隻嘅 Shinkansen 啊！我哋咧係坐 Green Car 嘅，即係佢嘅 First Class 啦，仲有個 Grand Class 嘅，我哋就唔係坐嗰個就有埋 serve 埋嘢食嘅。我哋坐 Green Car 9號車廂。呢架新幹線嘅座位都幾闊落，佢係每邊2個座位嘅。咁我呢個就係靠窗口啦，都好似坐飛機嗰啲普通商務位咁闊落啊。咁其實除咗呢一個我哋係坐呢個 Shinkansen 去新青森嗰度一個 tour 之外咧，其實有啲乘客咧就冇選擇呢個 tour 咧，係另外一個 tour 咧，我哋而家仲喺四季島列車咧，就向住第2個城市駛去咧，就再喺嗰度玩嘅。即係我哋咁有2個唔同嘅選擇嘅。不過咧，我就好想試下坐呢個新幹線，所以我就揀咗呢個去青森嘅 tour。坐咗1個鐘頭嘅 Shinkansen 新幹線就嚟到新青森站啦，咁我哋而家就上旅遊巴士啦 ，City Tour。哇！又有好多人歡迎我哋啊，真係好感動啊！去到每個地方有人歡迎我哋啊，有人歡送我哋。今日坐呢架 JR 專俾四季島客人用嘅巴士嚟嘅，上邊咧全部都係真皮嘅凳啊，好有脾氣嘅味道啊！又有四季島嘅 logo 啦，呢個頭枕啊仲可以拉起拉低啦，又有腳踏，又有好似飛機位咁彈出嚟晾呢個大髀嘅位，又有餐桌啊，真係好正啊！我哋搭咗大概40分鐘嘅巴士嚟到一個叫做青森縣嘅黑石市啊！而家嚟到一條好有歷史嘅街道啦。我哋第一站咧就去做一個手工藝體驗啊，係做青森縣好出名嘅有啲好 colourful 嘅線啊。咁跟住有啲時間咧就會喺呢條街嗰度俾我哋行下，跟住之後咧就去食意大利餐啊！哇，今日天氣好好啊，陽光普照啊！就完成咗啦！呢把就係我自己整嘅線啊！
我哋頭先去做呢個一把扇嗰個體驗，嗰個叫松枝湯一個文化館啊。咁其實以前咧係一個大浴場嚟嘅，咁我頭先見到裏邊都有個好古老嘅大浴場咧，仲剩翻喺度，俾大家可以打卡影下相啦。同埋嗰個都係一個休憩處嚟嘅，即係可以免費入去休息啊，亦都有啲紀念品賣嘅。咁我哋而家有自由時間，大概有半個鐘頭咧，就喺呢條咁古舊嘅街嗰度行下。哇！行下呢條街真係幾一個氛圍幾特別啦，又好寧靜、好舒服嘅感覺。最緊要今日就好天氣。咁我啱啱睇翻 Google 咧，其實呢條街中丁裏邊好多啲屋咧都係江戶時代已經遺留落嚟嘅，即係好有歷史價值嘅。嚟到日本啊，邊度都買到嘢㗎。咁啱啱喺嗰個有間 Souvenir Shop 紀念品店啦，咁買啲，因為清心園啊嘛，梗係買啲清心蘋果嘅一啲嘅嗰啲小食㗎，啲手信啦。咁我哋下一站咧就係食晚餐啦。今日晚餐咧都唔係翻上火車度食，今晚咧都係帶我哋去一間 local 嘅餐廳，今晚食意大利餐。而家由呢度出發去咧，大概坐40分鐘巴士嘅。咁去到再同大家講啦。哇，好期待食意大利餐啊！喺日本。間餐廳咧唔係好大嘅啫，上到嚟2樓咧有10張台度啦。咁我哋今日都係包咗場噶啦，全部我哋呢團人咧，我哋今日都有14人嚟呢個 tour 嘅。哇，都有譯咗一個英文嘅餐牌俾我哋喎。啱啱四季島嘅導遊同我講咧，因為廚師頭先出嚟同我哋打招呼啦，就用日文介紹咗佢間餐廳嘅食啦，今日嘅菜式啦。咁導遊就話俾你聽，原來呢間意大利餐廳係全日本咧係數一數二知名嘅喎，原來真係唔少嘢嘅喎。但係我哋呢間餐廳係首先咧嚟咗個木盒咧，係 finger food 啊，即係用手揸住嚟食嗰啲小食啦。有3樣嘢嘅，好精緻，好靚。有一嚿係自家製嘅 ham 啦，有一個係蟹肉撻，另外一個咧就係有馬肉喺裏邊嘅啫喱咁樣嘅撻嚟嘅。跟住呢個咧係 burrata cheese 啦，佢係有一塊好似薄餅咁樣，下邊有少少菜嘅沙律啦。跟住大廚就整咗啲白松露落去啦。咁佢話咧，要將嚿芝士整開佢，搽勻咗喺嗰個薄餅度咧，捲住嚟食嘅。佢又唔係好大陣芝士味喎，好似 pancake 薄餅咁樣咯。啱啱食咗2道菜嘅，一個咧就係清新嘅鮑魚咧，做到一個好似少少湯咁嘅，不過係比較結身啲嘅，打咗泡咁樣嘅。隻鮑魚好清甜，同埋食咗一個凍嘅意大利粉啊，係有黑椒加埋啲北海道嘅海膽，酸酸地有啲醋汁嘅味。從來都未食過呢個咁特別嘅意粉，因為我好少食凍嘅意大利粉，佢係凍嘅。好好食，跟住下一道菜係主菜，主菜係一個炭燒馬肉啊！我哋食好多唔同嘅餐咧，都係用翻好多 local 嘅食材。啱啱個甜品咧就係清心蘋果整嘅一個好似蘋果批咁，加咗啲雪糕啦。
有啲 cream 啦，又係裝飾好靚。前面好似有啲鼓聲咧，跳晒舞嚟歡送我哋喎。開咗車冇耐，我哋又嚟到個 lounge 嗰度咧，食啲宵夜同埋飲啲嘢啦。因為頭先喺車上面咧，工作人員都話千祈唔好錯過佢哋嘅拉麵啊。雖然我哋第一晚都食過一個，咁我今晚又要再食，同埋佢話 suggest 我哋食個布甸添。大家早晨啊！今日係行程嘅第4日啦。我哋而家首先係食早餐先。火車已經到咗明子溫泉呢個站噶啦。咁我食完早餐就同大家落去行下。咁明子溫泉呢個站咧，咁當然就係出名有溫泉啦。佢哋有幾個唔同嘅溫泉嘅。其實咧，四季島列車都俾咗啲免費嘅飛，我哋可以去浸溫泉嘅。不過我哋就覺得，費事咧，因為時間都緊迫啦。前晚已經喺呢個知忽苗酒店浸過呢個房裏邊嘅溫泉啦。咁我哋今日就唔浸溫泉，就周圍行下，因為天氣好啦。原來啱啱睇到咧，同埋問過工作人員啦，明子溫泉就係個站啦，呢個溫泉區啦。咁而家呢個城市其實叫做係大崎市 Osaki City 啊，係屬於呢個宮城縣嘅。咁即係我哋又嚟咗第二個縣份嘅，即係琴晚咧，我哋係青森縣啊嘛。同埋呢個明子溫泉出名有個手工藝叫 Kokeshi， 係一個公仔嘅，佢叫小戒指公仔，係木嘅公仔嘅。有人帶大家出去睇下啦，又可以買嚟做紀念品嘅。咁我哋而家落咗車啦，呢個就係明子溫泉站啊！咁一出嚟咧就有2個竹湯啊，可以喺度浸下腳啊！哇，真係噴煙喎，真係啲水係熱嘅喎。而咗呢個城市咧就準備咗每人一個呢個公仔咧，嗰個 Kokeshi 啊，明子呢個好出名嘅小戒指公仔俾我哋。咁我哋就揀唔同款式。咁我哋攞咗張飛咧就去到鋪頭，因為呢度有成6-7間鋪頭都係賣啲公仔嘅，咁就去換另外哋公仔。咁當然自己中意可以再買多啲都得啦。咁同埋出嚟咧，見到車站咧有啲公仔係着住 JR 制服添嘅。哇！前面個欄杆又有呢啲公仔，周圍都係見到呢個公仔啊！呢個明子溫泉鄉呢個大崎市 Osaki City， 哇！見到今日又係藍天白雲，好好天啊，天氣好好。嚟到呢間鋪頭攞嗰個公仔啦，咁我哋見到好多木做嘅好特別嘅12生肖公仔，咁你又買咗2個啊，我哋一人1隻啦，咁佢哋又好好嘅，仲招呼埋我哋飲茶、坐下食，哇！真係好熱情啊！呢度啲日本人，因為可能啲小鎮啦，感受真係唔同啊。
唔止飲茶㗎，仲有啲小食俾我哋嘅紫菜包住啲甜品咁樣，係一啲葉包住啲嘢，唔知就係唔知係咩嚟。大葉啊！其實咧呢度係唔止3間溫泉嘅，原來好多溫泉，有溫泉酒店啦，有淨係啲溫泉嘅浸浴嘅地方啦。火車度都介紹咗你3間，就俾我哋免費去嘅。我前面嘅呢個大江戶溫泉物語都有喎呢度，同埋嚟到呢個城市咧，聞到好大陣嗰啲溫泉嘅硫磺味啊！大家唔知有冇去過啲，譬如箱根嗰邊嗰啲咩湖啊，嗰個箱根嗰個唔係大涌谷啊？嗰類啦，嗰個味道啦。同埋好多呢啲鋪頭咧，入到去咧都係啲公公婆婆咧喺度打理嘅，即係呢啲，因為佢呢個咧係明治9年已經創業嘅呢間，咁啊，同埋佢哋好細心啦，好好人咯又。每樣嘢都幫你包好晒啦，又送咗佢哋，好似係一個明信片嚟嘅，送咗啲嘢俾我哋，都要包住俾我哋嘅。好感動嘅，都買嘢都買到感動啊！係，再行啦。咁即係今次呢一個嘅旅程咧，去到啲唔同一啲嘅比較細啲嘅日本城市啦，即係平常好少旅行會嚟到嘅，咁啊覺得嗰個感覺都幾唔同嘅，真係同平常去嘅成日去嘅東京啊、大阪啊啲大城市咧，真係唔同嘅，感受到嗰份味道。咁就係今次呢個四季島深遊探訪日本東北之旅嘅一啲特點嚟嘅，呢個係。翻到嚟車站咧，頭先見到個竹湯仔咧，都要浸翻下先，因為未夠鐘開車，咁我而家浸下腳啦嚇。黐線啊，好鬼熱啊，好熱啊，唔得，浸落去。哇，真係好熱啊，好似將隻腳擺咗落去沙布咁樣。我哋今日晏晝咧喺火車嘅餐廳第6卡嘅餐廳，今日食日本壽司，呢間叫做壽司正嘅，應該都係一個好出名嘅壽司店啦。嘅師傅上咗嚟車咧，就做壽司俾我哋食嘅。咁佢仲好細心喎，將全部餐牌譯咗做英文俾我哋。咁咧餐牌上面寫住分為咗1勝同埋2勝嘅，即係分2碟上嘅呢12件壽司，每度有6件啊。首先咧有一杯仔好精緻嘅杯啊，係一個蟹湯嚟嘅，聞到好濃郁、好鮮嘅蟹味啊！哇！頭嗰6件壽司咧，我已經食咗5件啦，好正！而家食埋件海膽。食完第1勝嘅壽司咧，就俾咗另一碗湯我哋，係一個蜆湯，好大隻嘅蜆，同埋係好鮮甜嘅嗰啲肉，同埋個湯係好濃郁啦。
第二盛嚟到啦，又有6件，再加個玉子燒嘅，有蝦啦，有海鰻，同埋另一個享受點咧就係咧，今日天氣好啊，我哋經過而家呢個風景係好靚嘅，啱啱個窗對住咧，對面有啲山咧，可以望到上邊咧山頂仲有少少白嘅雪咧，景色真係唔錯，又有綠色嘅田園，享受靚景，嘆壽司。我哋12點35分咧就會抵達 before 我哋翻到東京上野站之前嘅最後一個站啊，就係福島站啊。咁會停留大概35分鐘啦，咁可以上去車站，我哋要去打印仔啦，同埋咧都有少少商店喺個車站度可以睇下嘅。咁福島呢個站咧都係一個大嘅站嚟嘅喎，幾多人嘅喎。有一個大嘅商場㗎，不過可惜時間唔係好多啦，我哋走馬看花咁睇一睇啦，叫做嚟過。其實嚟到呢個城市咧都有少少感觸嘅，因為福島呢個名咧都係喺新聞聽得多啦，真係冇諗過自己都會過嚟行下嘅。咁其實四季島呢個東北嘅航線咧，都係特別為咗振興地震之後嘅經濟嘅呢啲城市，所以特別而設嘅，等可以帶動啲遊客嚟到啲唔同嘅城市深遊探訪下。買嘢最緊要快手，睇咩買嘢好快手嘅？喺見團友買呢個嗰啲蕨餅嘅，好食啊！梗係有綠茶，我又跟住買，又買咗啲咧磁貼同埋毛巾仔。呢個係嗰隻牛牛咧。喺我哋嘅火車上面咧，識得喐個頭嗰隻啊，買咗個裝飾呢個作一個留念啦。下一站咧就係翻到去東京嘅上野噶啦，咁一陣就要執行李落車噶啦。不過喺落車之前咧，仲有一個特別嘅 event 咧，喺個 lounge 度有人會有呢個音樂表演嘅。啱啱頭先就喺個 lounge 嗰度咧，有2位樂手，一位小提琴，一位彈琴嘅表演咗啲音樂啦。唉，真係令人好感動嘅。大家都知 Dan Man 感性人嚟噶嘛，咁流咗少少眼淚嘅，因為咧即係覺得自己好幸運啦，可以嚟到呢個咁特別嘅旅程，同埋真係好多感動時刻咯。見到頭先出邊有啲人就住呢個 The Whole New World 嘅時日，好多人揮手，嗰刻就令我最感動嘅。唉，估唔到啊！坐火車都令人咁感動，真係。希望大家都感受到喺我呢個旅程裏邊我嘅喜悅啦，同大家分享，我都好開心，將呢個咁美好嘅旅程可以留下作為一個回憶，又同大家分享。我同攝影師小幫手都喺四季島列車嘅紀念冊上邊寫咗我哋對今次旅程嘅感受。如果聽日你哋有機會坐呢架列車嘅話，記得攞嚟睇下，影張相喺 IG tag 翻俾我啊！落車之前呢，再食翻碗拉麵同埋一碗布甸先。我哋啱啱落車啦，而家咧就會去翻我哋上車之前去嗰個 lounge 嘅，喺上野站嘅會有一個呢個 farewell party 嘅。經過4日3夜，四季島列車帶我哋遊歷日本東北大地飽覽湖光山色。列車行駛咗2326公里，旅途中遇到嘅人和事，經歷過嘅種種感動，將會永遠留喺我哋心中。
再次感謝成就呢段珍貴回憶嘅各位工作人員同埋各地嘅民眾，大家珍重，期待我哋有緣再見。而家咧，我哋同架四季島列車告別儀式嘅有一個啱啱就捉走完啦。另外就派咗張紀念證書俾我哋，每個工作人員都簽晒名嘅。咁而家叫呢個叫 Ring the Bell 儀式啊，每家人有一個呢個鐘啦，一陣咧對住架車響鐘咧，咁咪就開走噶啦。又搞到眼濕濕啦，大家睇唔睇到啊？唉，真係好感動啊！望住架車離開個火車站，哇！感動到喊啊！真係今次旅程真係好開心啊！咁觀眾朋友中意我今次呢個4日3夜四季島嘅火車旅程嘅分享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個片俾朋友喎。仲未訂閱 Dan Man 826頻道嘅話，記得撳埋訂閱同埋鐘仔啊！當我新片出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仲可以 follow 埋我 Facebook、IG， 已經特別優惠資訊、生活點滴喺度即時同大家分享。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